的士都可以打尖喎。
잘했죠. 呢架唔係頭先，唔係嗰架，架車停咗壓翻出嚟嘛，唔係壓翻出嚟先推佢撞個安全檔嘛。我撞到架車啦，終於都撞到架車，撞到佢架車。係啊，咁你又塞住我哋啦，阿叔你真係叻仔，咁你就塞晒我成條啦。 我哋有影到佢嘅喎，撞咗，全部，啱啱撞，係咪依家從呢邊？是但一架嘅啦。